俾大家睇下呢間房啦 ，room tour 啊。佢個廁所都幾香，唔知噴咗啲咩。但係你見唔見到啊？盞燈咧斬下斬下咁樣，搞唔掂喎。唉，閂翻門先。呢個 hotel 有3-4層左右啦。我嗰間房咧就係第3層啊，但係佢冇 lift 嘅，所以我要將個篋咧逐層咁拖住去到第3層咯，真係好攰啊！我想講。咁佢間房都比較細啦，係1人房嚟嘅。佢個廁所門咧，基本上係開唔晒，開咗一半咁樣就頂住咗嗰張床噶啦。咁其實點解我會 book 呢一間酒店呢？就係一嚟佢近火車站啦，二嚟就係我想要一間獨立嘅房，最好就係一間獨立嘅廁所啦。因為我唔想同人哋 share，我有行李呢，我驚俾人撻行李啊，所以我想有間獨立嘅房咁樣咯。但係如果你喺瑞士要一間咁嘅獨立房加埋有獨立廁所嘅話呢，喺蘇黎世平均個價錢都係要千零蚊一晚噶啦。提下大家記得 check 清楚啲窗本身係閂好未？頭先我以為個隔音好差啦，點解成日都聽到出邊啲人咁大聲講嘢？後尾我一開窗簾就發覺原來係冇閂到個窗㗎，大家真係要 make sure 鎖好晒啲門窗先好瞓覺。